Hello 大家，我之前就話如果20個訂閱之後咧，咁我就做一個國泰嘅飛機係嘛？咁我哋就而家就馬上開始啦 ，Go！咁我之前咧我都唔識整飛機，咁我之後睇好多做飛機啊嗰啲東咧，然後我就試下整啦，咁就係啦。好，首先我哋喺呢度整個轉向車輪，然後用呢個水色嚟到白色嘅東，係白色嘅，然後大致上係咁啊。然後咧，我哋再咁樣加多個頭個闊度就咁咯。跟住去到尾嗰度再收縮，先睇下先啊，之後再長啲，咁啦，入邊先。大致上係咁，係啦，咁樣啦，雖然比較但係都 OK 啊，我覺得。咦？呢度好，哇塞！咁多死嘢嘅，唔理啊，你哋呢度再切。咦？我咩唔似喎？咦？跟住我哋再整突出嚟嗰度，跟住整個外牆啦，然後再整對門，大約係咁先。我最記得咧，好似國泰佢呢度係有個國泰嘅杯仔度㗎，咁我就喺度再求其用綠色咁樣啦，兩邊都有咁樣啦，就咁啦，好勁，比較求其。我哋起個機頭先，機頭大致上咁樣有2個位，玻璃就用黑色。咦？唔可以做樽先，係喎，應該有其他玻璃嘅，呢一個，呢個就裝上去，好似有啲奇怪，算好啦，咁我哋可以試下，咁樣啦，得喎，咁樣得喎，咁是但我哋唔好起2個位，齋咁樣啦，呢度咁樣，咁再做個機頭出嚟，之後咧就慢慢伸到後面，就咁長啦，好短啊，是但啦，就咁樣。咁我記得之前喺網上咧，下面呢度睇下先，點樣㗎？呢度前面一個，嘅推進器，我放返埋先。然後喺後面呢度加返幾個，咁就
可以維持到佢嘅平衡啊。咁當然唔少得佢對翼都要加啦，或者原地轉圈。咁樣後面我記得佢對翼係綠色，然後個國泰標誌係白色嘅嚇。咁就整兩對門下先架試，用邊對門好咧？就用你啦，背後門。下先碌要轉向碌唔使，呢個先。個動力係冇錯。呢個整兩對門。先係我都要光喎。咁樣跟先對門，咁嘅可能唔得嘅，哦，好奇怪，睇下先係咪咁啊？平衡啦，跟住又擺啲光啦，就用呢個熒光燈，就睇下用邊個咧，擺引擎度咧，就擺到啦。關埋引擎度得，我擺一粒係啊，之後整多對門，咁樣啦。然後咧，佢個頂咧係用門整，係用光嘢咁我哋就冇啦，係啊。咁如果就咁我乜擺直線先，擺直線，擺直線咁我有幾多層咯？好咩？呢個頂係啊，加層睇下點嘢先。咦？好似要咁樣會唔會好睇啲咧？唔會好的。咁樣咧？唔會好的。咁樣先做得 OK 啲啊！呢度加3粒咧。個機頭咦 OK 喎，咁 OK 喎，就咁啦。好，然之後點咧？再擺啲客位喺度。咁佢係有個布簾嘅，但係布簾唔知點整。有個廁所，咁廁所都唔整啊，比較細啊。哦，咁嘅喂。好，就咁樣啦。然後我就開始整個外圍。哇！咁大隻豬嘅，咁多怪物嘅，哇！射箭喎，黐線嘅，哇靠！點做嘢啊？算啦，求其嗰把黃金槍喎，咁凳我又唔需要啊。哇！佢呢把槍都扣100幾喎，超多怪物。咁多嘢黐嘢底啊 ！OK 唔理啦，快啲整完佢。然後後艙呢個咪應該再整。就而家整個係咯，咁樣咯，先係咯，咁樣起個皮，然後咁樣整個玻璃，煩啊！一隻就係怪物，我跟住再買佢啊！
咁其實個頭身唔使要用2個，其實可以有2個推進器喎。我有個記得仲有個航天個乜嘢東東下先。哇！呢度係推進器，邊會推進？太煩啦！好，做我架飛機，冇俾上嚟。喺呢度上面將燈斬咗先，然後咧就咁樣咯，係咯，同埋整翻張凳。好㗎，點解喺上面嘅喂？唔使嘅，會得，整多個先。好，得。然後轉翻呢個，咁樣啦，就快。入翻去擺翻個位佢先，唔得入啊入啊，好窄。記得就咁啦。好，跟住嚟到機翼部分，機翼咧佢係有個地方凸起咗嘅，一隻啊，靠！你慣得好煩。我哋有個咩咯？嗰個係邊個嘅？唔記得叫咩名添？呢個機翼。用支槍啦，唔理啲怪物啦。咁樣打一下，應該死啦。然後咧就擺個綠色喺度，係啦咁樣。咦？嚇得唔得咧？跟住後翼我哋再整㗎，開幾多嚿啊？呢度1、2、3、4、5嚿，5嚿。呢度1、2、3、4、5，然後轉翻綠色，喺後面加翻啲機翼。似冇似啊？好似唔似。咁樣咧，咁樣似啲喎，真係。係算啦，就咁啦，唔理啦。然後後尾機啊，佢係用綠色去整嘅。我哋喺度整翻兩個，等先2個。點。OK，唔係咁樣，係呢度都一樣。哦，係咪咁黐線？真係好黐線。Hello，喺度幾多隻怪物啫？我黐線㗎！我仲講得笑喎，咩料啊？
喂，咩事啊？推進係上咁齋咁樣咧，然後再轉綠色。度，佢哋喺度自殺、自相殘殺啲怪物。就咁樣，就最後再俾翻個機尾佢，機翼尾3粒，係，好就係咁啦。然後最後就唔記得咗最重要嘅係咩咧？答案就係佢個，咦？唔知得唔得咧？國泰航空嘅標誌，一粒白色。哼，等陣先睇整唔整到先。而家整到嘅，我都會嘗試整嘅。如果係咁嘅話，咁我試下。咦？個綠色會點？OK 喎，OK 喎，做到喎。好，而家我即將試下點樣啊？嚟啊！睇先。係唔俾個交動力6添，擺邊好咧？就呢度加個動力喺度啦，咪呢個位啊？睇下次先，係，喂，天光咁多怪物嘅頂，仆街，好。就係咁啦，好想費事啊，係啊，睇下佢先嗰個東東，呢度，生產，哇晒切，等先對門呢？啊係喎，佢唔會有門嘅喎，點搞啊？冇門嘅話，有門，如果冇門嘅就唔似喎。唉，是但，冇門就冇門啦。你啊，好，整個樓梯喺度。好死，有冇俾到上去啊？就咁啦。啊，睇嚟我哋架飛機啊！換個，唉，哇！你就咁啦。嚟呢，唔喐嘅，哇哦！佢飛咗，哦！睇下次先，呢個，嚟啊！喂！哇！但係。後尾咧就裝太多啲引擎啦，就改一改。啲推轉器我溝幾個先。好叻啊！有位啊，就入返去我嘅點講咧？我嘅怪物天地嚇，咁樣兩個咧，
試下先。Hello，咁樣咧，上飛機時候方便啲。每日國泰飛真係好型，我覺得而家真係。生產，哇！頂住咯，好型啊！哇！型到爆啊！我碌到係漂浮啊！哼！嚟啊！上飛機嚟多次。哇！得咗！哦，飛到！哇！正啊！好，今集咧我哋就整咗呢架國泰飛機影張相先。OK， 影咗，超型，冇諗過，好型，真心型啊！好，今集就差唔多，咁我哋都整咗架國泰飛機出嚟啦，拜拜。